好多謝 Sharon 啊，一個咧非常之坦誠嘅分享。我相信咧要佢企喺呢一個嘅地方，好坦誠嘅將佢過去人生一啲嘅經歷，好困難嘅經歷嚟到去同大家分享，非常之唔容易，亦都係非常之勇敢一個舉動。我哋俾多啲掌聲佢好唔好？頭先咧，我最觸動我嘅一個地方就係、女兒，你的信救了你。女兒，你的信救了你。好真實咧，睇到 Sharon 佢對神嗰個信心，讓佢今天可以得到嗰一份醫治，係因為佢願意去承認佢生命裡面嘅軟弱，並且帶着呢一份嘅軟弱去到上帝嘅面前，嚟到去相信上帝係嗰一位能夠去拯救佢、能夠去醫治佢嘅上主。盼望咧，上帝今天都讓我哋咧有 Sharon 呢一份嘅信心，讓我哋真係能夠相信。當我哋即使生命裡面有軟弱，我哋有艱難，我哋覺得好絕望，我哋覺得喺一個好大嘅黑暗嘅當中，我哋睇唔見出路，我哋唔知道盼望喺邊度嘅時刻裡面。但係當我哋願意去相信嘅時候，當我哋願意去相信上帝嘅幫助同埋拯救嘅時候，上帝會嚟改變我哋，佢會嚟醫治我哋，佢會嚟到去轉化我哋嘅生命，佢會帶領我哋行去光明嘅地方。讓我哋咧同心低頭禱告。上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嘅愛係如此嘅真實。你透過 Sharon 佢生命嘅見證嚟到去向我哋顯明出嚟。你藉着佢生命嘅分享，你再一次去激勵我哋。你係嗰位真實嘅主。你係與人同在嘅主。當我哋喺好大嘅黑暗，我哋喺絕望，我哋有時會覺得孤單，我哋好多心靈嘅疲乏嘅當中嘅時候，但係你邀請我哋，你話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去向你支取嗰一份嘅力量。願意你藉着今天嘅講道，再一次觸摸我哋嘅心，觸摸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嘅生命同樣得着你嘅醫治，你俾我哋嘅恩典同埋力量。願你帶領我哋嘅禱告，引導我哋進入真理。我哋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義求，阿門。喺我哋所身處嘅世界嘅當中，軟弱彷彿係唔受歡迎，因為咧我哋嘅世界總係咧邀請我哋要追求所謂嘅成功。要好強大，要好有能力，好似咧成為一個咁堅強嘅人，先係被視為有價值，或者咧係得到掌聲同埋認同。哇！呢個人好堅強，呢個人好硬淨，呢個人咧生命好有韌力。所以咧，久而久之，我哋習慣咗喺我哋生活嘅各樣嘅場景，我哋都要表現得硬淨啲，係咪啊？我哋喺公司裏面，我哋要好捱得嘅，我哋要好能幹嘅嚇。如果咧我哋軟弱少少咧，就可能依家市道唔好，好容易俾人取代啦。所以我哋要表現得好能幹、好完美。喺屋企，我哋就要求可能自己要成為一個完美嘅爸爸或者媽媽嚇。我哋咧要求自己樣樣都要做得最好嚇，唔好俾小朋友病，要諗下點樣培育個小朋友，要想盡辦法嚟到做一個完美嘅父母，或者我哋唔係做父母嘅，我哋又要求自己要做一個堅強嘅仔女，我哋要擔起頭家，尤其是可能我哋要照顧年老嘅父母，或者係屋企嘅經濟支柱，我哋要硬淨，我哋要堅強。甚至乎我哋喺教會嘅當中，我哋會要求自己要做一個咧好屬靈嘅信徒。哇！翻到嚟教會或者翻到教會一段時間，使咗你一段時間，我一定要好屬靈，我一定要對神好有信心，我一定要好有盼望。所以久而久之，我哋唔係好習慣，甚至乎我哋唔願意去承認我哋自己嘅軟弱，即使可能喺我哋內心嘅當中，我哋已經覺得好疲累。但喺疲累嘅當中，我哋仍然有時候會要求自己，我哋要繼續努力啊！我哋要繼續向前，我哋要喺各方面都有好嘅表現。我咧非常之中意有一位歌手，佢叫鄧小巧，其中一首嘅歌佢叫《強弱》，唔知你有冇聽過？呢首嘅歌好誠實咁樣表述咗人性，就係剛剛我所提及到嗰種我要堅強嘅人性。
喺歌詞裏面咧，佢提到我哋成日咧都會喺人面前咧要表現堅強，要表現成熟，我哋要表現好穩定嘅一個嘅狀態。即使有時候我哋心靈其實好疲乏，我哋心靈其實都有好多嘅傷口，甚至乎係流緊血，但我哋仍然要扮冇嘢，我哋仍然要故作堅強。但係喺呢首歌嘅裏邊，我點解咁中意呢首歌？就係其中一句歌詞，我覺得好觸動到我，就係亦都係今日嘅講題。佢話願你記得軟弱沒有錯。呢一句嘅歌詞話俾我哋聽，原來軟弱並唔係我哋嘅錯，而係今天我哋共同面對緊嘅一個人性嘅狀態。其實作為人，我哋諗翻，我哋本嚟就有好多嘅限制，我哋會攰，我哋會迷失，我哋有時候會覺得恐懼，而呢個就係我哋作為人嘅一個嘅真相。但問題就係，我哋面對呢個真相，我哋往往唔願意去承認，我哋唔願意承認其實我哋有限制，我哋會攰，我哋會迷失，我哋唔願意承認呢個係我哋生命嘅真相。於是乎，我哋好努力嚟到去應對我哋生命裡面好多嘅難處，好想用盡自己各樣嘅辦法嚟到去應付。但係問題嚟到就係，當我哋唔能夠逃避軟弱呢個人性嘅真相嘅時候，其實今日我哋可以點樣嚟到去面對呢？當我哋面對人性係會有軟弱呢一個嘅真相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嚟到去突破，以致我哋今日嘅生命能夠繼續向前呢？盼望咧，今日頭先我哋所聆聽到嘅一段好短嘅經文，喺希伯來書嘅一段經文，能夠帶俾我哋一啲嘅啟示。喺希伯來書第4章15節上半節，佢咁樣講，佢話因為我們的大祭司並非不能體恤我們的軟弱。我哋咧見到喺聖經呢度，佢冇逃避軟弱呢一個字，反而好直接講出嚟，佢話耶穌係能夠體恤人嘅軟弱。所以面對我哋要突破生命裡面嘅軟弱，第一步就係我哋要願意嚟到去承認係啊，我哋係有軟弱。而我哋睇翻喺聖經入面嘅前輩，其實佢哋都好願意去承認軟弱。例如喺舊約裡面嘅大衛，上帝所揀選嘅君王，其實喺詩篇嘅裏面好多次嚟到去表達呢一位嘅君王好真實嘅一個嘅情感，佢嘅恐懼，佢嘅混亂，佢覺得好迷失，所以你喺詩篇咧成日都會講到佢話我心裏發昏嚇乜，我心裏發昏乜，就係講緊佢好迷失嘅一個狀態，佢好真實嘅一種嘅情緒。我唔 OK，但係其實佢作為一個君王，佢冇要求咧自己表現得好堅強，而係佢喺神面前表達自己一個最真實嘅情感。而另一個我哋都係覺得好強嘅先知以利亞，一位好有能力嘅先知，但係佢同樣試過好崩潰啊！佢覺得好難受，佢唔想再撐落去。我哋好有印象係咪？記得佢喺羅騰樹下向上帝求死。佢嚟到羅騰樹下，佢同耶和華講：佢話耶和華，依家夠啦，求你取我嘅性命啊！佢咧向耶和華，佢話佢想死。一個好崩潰，向上帝好真實去展現佢軟弱嘅一個嘅狀態。而喺新約嘅當中，我哋所認識好有能力嘅使徒保羅啊，喺好艱難嘅環境裏面，好多喺羅馬帝國裏面嘅逼迫底下，佢依然好勇敢嘅去將福音傳開。佢唔怕俾人拉，唔怕遭受逼迫。我哋覺得佢好硬淨，係咪？但係曾經仍然講過，佢話喺佢生命裏面有一根刺即係話有一啲嘅軟弱，一直喺佢生命嘅當中，佢唔能夠去除去呢啲嘅軟弱，呢啲嘅軟弱一直喺佢生命嘅裏面。但係佢曾經咁樣講過，佢深信為基督嘅緣故，佢以軟弱為可喜樂嘅事。好難想像係咪？軟弱一個被世界所視為唔好嘅嘢。我哋好努力要趕走嘅嘢，但係保羅喺呢度話，佢話我以軟弱為可喜樂嘅事。點解啊？佢話因為我什麼時候軟弱，什麼時候就剛強了。喺呢度有幾個好聖經人物嘅例子裏面，佢話俾我哋聽，原來聖經佢冇將軟弱視為一個好可恥嘅事。相反，我哋睇到喺聖經嘅當中，我哋嘅屬靈前輩好坦誠嘅，
喺神面前去承認，係啊，我有軟弱嘅時刻，係啊，呢一刻我唔 OK，我唔 OK 到想離開呢個世界，呢一刻我唔 OK，我有好大嘅恐懼，好願意去坦誠自己嘅軟弱。而剛才我哋聽 Sharon 嘅分享都係一樣，佢冇淨係同我哋講一個好成功嘅見證嚇，同我哋分享佢係嚟自一個基督教嘅家庭，佢媽媽係堂區領袖，所以佢今天咧企喺教會裏面去做一個同工，同大家講見證，係咪啊？呢啲係我哋所謂覺得好完美、好成功嘅見證，但係唔係，佢就係好坦誠同我哋承認佢生命裏面經歷過一次又一次嘅軟弱，即使佢成為同工嘅時候，但佢仍然會喺軟弱嘅當中，但正正佢喺軟弱嘅裏面，佢經歷到上帝點樣去扶持佢。原來呢一個就係好真實嘅屬靈嘅生命啊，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屬靈生命係線性咁樣成長，係咪啊？即係我哋咧係返教會，跟住咧就係初信栽培，係咪啊？一級級咁樣咧，我哋咧就會好堅強㗎啦，成為一個好成熟嘅基督徒，好似一個線性咁樣嘅屬靈生命。但係原來呢個唔真實。喺我哋生命嘅經驗嘅當中，我哋又或者我哋喺聖經嘅當中，我哋見到好多嘅屬靈嘅人物，亦都有好多人性嘅軟弱。原來喺真正嘅屬靈生命，我哋睇得見真正嘅屬靈生命並唔係就咁線性咁樣，就係毫無阻礙咁樣向上，而係喺一個螺旋形嘅成長嘅過程，就喺每一次嘅軟弱裡面，上帝又拉翻我哋起身。喺每一次嘅軟弱裏面，上帝又拉翻我哋起身，就係如此嘅一個咁樣嘅循環裏面，我哋體會到上帝嘅不離不棄，就好似剛才 Sharon 同我哋分享嘅一樣。喺每一次嘅軟弱嘅當中，喺我哋願意承認嘅軟弱裏面，上帝就將我哋扶起。但係咧，喺我哋所身處嘅世界裏面並唔係咁諗。好多時咧，我哋喺公司裏面，我哋都會諗啊，我哋唔可以輸俾人睇啊！我哋咧要證明自己嘅能力同埋價值，我哋要強大。又或者喺屋企，我哋會諗，我哋要撐住啊！我唔可以喊，唔可以咧令到屋企人擔心。我返到屋企咧都咧要笑口噬噬啊，唔可以咧令子女同埋家人咧覺得咧好擔心。又或者喺教會裏面，我哋都會諗啊，返咗教會咁耐，我唔可以咁軟弱。我作為一個小組組長咧，一定咧要激勵我嘅組員。結果係啲乜嘢咧？就係呢啲咁樣嘅諗法，要求自己要堅強嘅諗法，唔可以軟弱嘅諗法，讓我哋學識去戴起一啲嘅面具。我哋好識得去偽裝。可能我哋明明係返完工好攰，或者我哋屬靈裡面好攰，但係我哋仍然會話我 OK 啊，我冇問題啊。又或者我哋明明同主嘅關係好疏離，但係我哋仍然會企喺台上面去服侍我冇問題啊，我仍然係好委身，感謝主，一切都好好。點解我哋唔願意展露我哋嘅軟弱？好多時候我哋內在裡面，我哋就係好擔心，如果我咁軟弱，我好唔屬靈，上主會唔會唔鍾意我？佢會唔會嫌棄我咧？好似頭先 Sharon 分享好真實啦，我做同工好多嘢都未做好喎，我真係做到一個同工咩？未達標喎。可能咧我哋都會咁諗，係咪啊？好多嘢我唔得啊，我唔好啊，所以我要偽裝。我哋選擇咗用一個屬靈嘅外表去掩蓋真實嘅自己。我哋好驚俾人睇穿咗真正嘅我，好驚俾人知道原來真實嘅我係唔 OK，我同上帝關係唔好，好驚俾人知道其實我返咗教會咁耐，其實我都唔係每日去祈禱同埋靈修。但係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其實原來真正拉開我哋同上主關係嘅並唔係軟弱，原來係我哋去假裝我哋冇軟弱。原來呢一份偽裝先至係令到我哋同上主關係唔好，令到我哋同上主關係遠離嘅一個嘅核心問題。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我哋軟弱啊，所以我哋冇去靈修，我哋冇去禱告，我哋覺得係軟弱令到我哋咁樣。但係並唔係軟弱出咗問題，令到我哋生命出咗問題，而係偽裝
若係我哋去扮冇嘢，我哋扮 OK，令到我哋同上帝嘅關係越嚟越遠。當我哋越嚟越偽裝嘅時候，我哋就越嚟越冇辦法喺上帝面前敞開，去讓我哋嘅真我去臨到上主嘅面前，去讓佢去幫助我哋。所以突破軟弱第一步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喺神面前去承認我哋有軟弱。今日我哋真係唔 OK。其實我哋面對呢個世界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冇盼望，我哋覺得好疲乏。我哋要將呢啲真正嘅諗法去講出嚟，去表達出嚟，去同上主去坦誠，去講真話。我哋承認軟弱並唔係講話我哋沉溺喺個軟弱嘅當中，而係我哋喺上主面前去夠膽表達我哋真正嘅諗法，去同主講：主啊，我真係好攰，我真係唔 OK。主啊，我覺得我真係好唔掂，我覺得照顧屋企人真係令我心力交瘁。主，我對住呢一個嘅弟兄或者姊妹真係令到我好憤怒，我冇辦法同佢相處。主啊，我真係冇動力做任何嘅嘢，甚至我唔想返教會，我唔想禱告，我唔想面對你。有冇試過將咁真實嘅諗法、咁真實嘅諗法去同上主講出嚟？呢個就係承認軟弱，弟兄姊妹，就係將我哋心裡面我哋最軟弱嘅地方，願意去向主披露出嚟，唔再隱藏。而呢一樣嘢亦都係 Sharon 喺醫院裡面去學識嘅，就係佢願意喺上帝面前去承認佢嘅軟弱，佢唔再隱藏，唔再偽裝，而係去選擇將自己內心裡面所有嘅事情去向上主傾訴。而除咗承認軟弱之外，第二步就係我哋要知道耶穌佢完全明白我哋，佢完全明白我哋。喺希伯來書4章15節下半節佢講到，佢話他也在各方面受過試探，與我們一樣，只是他沒有犯罪。喺各方面受過試探，可能咧我哋會諗起耶穌佢冇即係受過犯罪嘅誘惑咁樣，係咪？但係同樣其實另一方面亦都包含過耶穌佢經歷過喺各種困難、各種嘅壓力，佢面對過各種嘅情緒嘅拉扯。我哋回想下耶穌喺地上面嘅生活，耶穌喺在世嘅時候，佢曾經每日面對無止境嘅一啲嘅期望，係咪？好多人嚟揾佢醫病，好多人嚟揾佢趕鬼，要佢嚟到去教導，佢忙到連食飯都冇。佢要滿足好多人嘅期望，耶穌佢經常被人去誤解嚇，佢嘅屋企嘅親戚就話佢癲狂，係咪啊？話佢癲咗啦、傻咗啦，做埋啲唔合常理嘅嘢嚇，所以咧會喺安息日嗰度醫病嚇，做埋啲律法咧話唔可以做嘢，佢一定係 short 咗啦。宗教領袖話誤解佢，話佢係靠鬼王嚟到去趕鬼，而耶穌最親密嘅門徒都唔明白佢嚇。當耶穌同門徒講佢即將要去受苦、受難、受死嘅時候，彼得嚟到去阻止，甚至係責罵耶穌：你唔好去死啊！門徒根本唔明白耶穌在世嘅使命。耶穌面對呢啲無止境期望，佢俾人誤解。佢最親密嘅門徒唔明白佢，原來俾我哋睇得見耶穌係曾經經歷佢在世嘅時候，佢都曾經經歷過各種嘅壓力，去經歷各種嘅困難，去明白我哋嘅掙扎。而喺客西馬尼園裏面，我哋記唔記得耶穌點講呢？佢話：我心裏憂傷，幾乎要死。我心裏憂傷，幾乎要死。弟兄姊妹，你聽唔聽得出呢啲嘅字眼？我好憂傷，我要死。呢啲係一啲好沉重、係好真實嘅一啲嘅情緒嘅表達。原來耶穌嗰份嘅人性，佢唔係好超然話我係神嘅兒子，我咩都可以處之泰然去面對。佢唔係。耶穌嘅人性就係佢同我哋一樣，佢經歷過各種嘅壓力、各種嘅困難、各種絕望。所以佢用一個咁沉重嘅字眼去表達佢咁真實嘅情緒。所以當我哋願意坦然承認我哋嘅軟弱，去同上帝講：主啊，我好大壓力啊！或者同上帝講：主啊，我面對呢個上司或者呢份工作，我覺得好
好唞唔到氣，我唔知點樣去面對。或者當我哋覺得冇人明白我哋嘅時候，我哋願意去坦然承認，主啊，我覺得好孤單，我覺得好孤單，我覺得冇人明白我，我覺得我先生同先生嘅關係好差，佢唔理解我，覺得冇辦法經歷被愛。當我哋咁真實去將我哋嘅軟弱去向主去講出嚟嘅時候，原來耶穌佢係非常之清楚，佢亦都好體會到喺我哋心裏面嗰一種嘅沉重。所以剛才 Sharon 佢分享到喺病房裏面嘅經歷好重要。當佢以為上主唔中意佢又質疑佢點解要去死嘅時候，佢覺得上帝應該都係好嬲佢嘅時候，但係耶穌透過佢媽媽嘅一句嘅説話，佢話耶穌喺度，唔使驚，嚟到去讓 Sharon 去明白，其實上帝喺佢軟弱嘅時候，喺佢以為上帝離棄佢嘅時候，其實耶穌冇離棄佢，反而喺呢個黑暗嘅當中將佢拉出嚟。耶穌能夠體恤佢嘅軟弱，明白佢嘅難處。嗰刻耶穌唔係話哇，點解你咁唔爭氣啊？俾咗咁多恩典你都要去死。耶穌唔係鬧佢，而係好溫柔嘅透過佢媽媽喺佢嘅床邊，讓佢明白耶穌能夠體恤佢嘅軟弱。喺我哋生命嘅當中，當我哋面對軟弱嘅時候，我哋好慣性嘅兩種嘅做法呢，就係可能大家聽過，我哋一係 fight， 一係 flight， 有冇聽過？我哋一係用攻擊或者係即係硬撐啦嚟到去應對，一係咧就 flight， 我哋用逃避嚟到去應對。我哋點樣硬撐呢？就係咧面對軟弱嘅時候，我哋咧可能會覺得我唔可以軟弱啊，於是咧我哋就死頂。我哋不如咧，上司好似覺得我唔得喎，我好似咧唔完美喎，不如我接多啲工作，或者喺教會嘅當中好似唔夠屬靈喎，不如我做多啲服侍嚟到去證明自己嘅能力，證明自己嘅價值。又或者咧喺不斷咧喺我哋嘅腦裏面同自己講，我一定要撐住啊！呢種係 fight， 我哋用硬撐嚟到去應對。又或者我哋走向另一個極端，就係我哋會逃避，我哋用 flight 逃避。譬如我哋有時候我哋會避開人啦，我哋唔返小組，狀態唔好，今日心情唔好喎，唔返小組啦，返到小組又要分享又或者咧唔返教會啦，冇心機啊，仲要即係今日返工已經冇心機啦，面對好大壓力，仲要返崇拜，咩都唔想嚟，淨係想躺平。我哋會逃避。又或者咧，我哋唔想讀經，我哋唔想祈禱，我哋逃避同主溝通。我哋好似 Sharon 咁講話，我哋會用打機或者我哋 loop 手機，我哋煲劇我哋也分散注意力，我哋唔想去諗，我哋去逃避。但係無論硬撐或者逃避，其實呢啲反應都係好可以理解，因為我哋就係喺好大嘅軟弱嘅當中，我哋喺一個好大嘅無助裡面。而其實無論 fight 或者 flight 都係喺某個相當程度都係有效嘅有一啲嘅 distraction 係咪啊？即係我哋碌下手機，又或者打下機，係可以分散到注意力。又或者咧，我哋叫自己堅強啲，捱住撐住，都係有少少用。但係呢一啲方法就好似止痛藥咁，可能只係喺短時間裡面有效，而真正嘅根源問題仍然未解決。我哋可能喺短時間裡面能夠止痛，我哋能夠用吃喝玩樂嚟到去暫時忘記咗我哋嘅壓力。但喺我哋心裏面真正嘅核心問題嗰個根源，我哋唔願意去面對呢份軟弱，嗰個問題仍然仲喺度。但係喺呢度，耶穌原來係俾咗第三個出路我哋去行，唔係 fight， 唔係 flight， 而係 come 嚟到佢嘅施恩寶座面前。所以喺希伯來書第4章16節，佢話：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嘅寶座前，為要得憐憫、蒙恩惠、作及時的幫助。喺耶穌呢度嘅邀請，佢唔係話哇你再撐多陣先啦，或者你做翻好啲靈修讀經達到要求你先嚟揾我啦咁樣。而係耶穌佢話：我依家就喺度等你，我依家就喺度等你，
你唔好再一個人死撐，你都唔好逃避我，而係你就帶住你呢一刻呢一個嘅模樣，就係你覺得唔 OK 嘅模樣，你真實嘅樣子，你嘅真我嚟到我嘅面前。Come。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哇最近好忙啦，靈修又唔穩定啦，又冇每日祈禱啦，最多謝飯禱啦，11奉獻又冇做，咁點好意思揾上帝呢？又或者咧，我哋好多時都會諗啊，等我狀態好啲先啦，狀態好啲我就會返小組，我就會返教會，我就會侍奉返㗎啦。呢段時間俾我休息一下先啦。但係原來唔係啊！耶穌喺呢度俾我哋第3條出路，佢話 come， 佢話我哋只管坦然無懼地嚟啊！個意思係我哋今日唔好再計較我哋呢一刻嘅樣子係點樣，我哋唔好再成日去諗其實我配唔配得去揾上帝，而係耶穌向我哋發出一個好真實嘅邀請，就係我哋可以帶住呢一刻最真實嘅我，最唔 OK 嘅我，好疲乏嘅我，好迷失嘅我，嚟到上帝嘅施恩寶座面前。原來佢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直接嚟到上帝嘅面前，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勤力去靈修，有幾多嘅服侍，而係因為喺經文講到呢一位耶穌嘅大祭司已經為我哋開咗一條路，佢開咗一條路，讓我哋能夠去到上主嘅施恩寶座面前，為要得憐憫、蒙恩惠、作及時嘅幫助。好多時候咧，我哋心裏面咧幻想咧上主嘅寶座係咁嘅，神咧就好似一個法官或者咧上司喺度查數，係咪啊？最近有冇靈修啊？你有冇返崇拜啊？你嘅侍奉做成點啊？好似咧近排你同個 partner 鬧交喎咁樣我最近好似冇祈禱啊，係咪啊？我哋唔係好敢、好真實咁樣去面對上帝。但係聖經去形容上主嘅寶座就係一個施恩嘅寶座，個意思係咩？係叫我哋得憐恤。嗰個憐恤嘅意思就係俾神去理解我哋，俾神去安慰我哋。蒙恩惠嘅意思係咩呢？就係去領受一種我哋冇辦法用行為或者冇辦法用努力去賺取嘅恩典，就係單單去到上帝面前攤大手板，真係攤大手啦，白白去領取上帝嘅愛同埋恩典，而得憐恤蒙恩惠，並要作我哋及時嘅幫助。係及時嘅幫助，個意思係任何嘅時候、任何嘅狀態都成為我哋嘅幫助，唔係話等我哋好少少狀態好啲先嚟揾上帝。就係正正我哋唔 OK 嘅時候，我哋軟弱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嚟到上帝嘅施恩寶座面前攤手板，唔再靠自己嘅努力，唔再靠自己嘅死頂，就係攤大手板去到上主嘅面前去領受佢白白嘅愛同埋恩典同埋佢嘅幫助。Sharon 咧頭先喺分享講到喺佢出院嘅時候，佢覺得呢個世界都唔同咗。我唔知你聽嘅時候咧，會唔會覺得好戲劇性嘅轉變啊？我之前咧第一次去睇佢分享嘅時候，我覺得好戲劇性嘅轉變，係咪啊？成個世界唔同咗，顏色變咗，同屋企人關係修復咗，去夠膽講嘢，表達真正嘅自己。我相信咧，藥物同埋治療固然係好重要，但係其實佢自己都深知道呢個真正深層嘅改變並唔係只係靠藥物，或者咧靠叫自己堅強啲嚟到去做，而係上主喺佢生命嘅當中做咗醫治嘅工作，而呢個就係得憐恤、蒙恩惠、作及時嘅幫助，一個好真實嘅見證。唔係佢做咗啲乜嘢努力，唔係佢叫自己堅強啲，而係佢願意帶住一個破碎、軟弱、好真實嘅自己嚟到上帝嘅施恩寶座面前，就係張開雙手去白白領受上帝嗰份無條件嘅接納同埋恩典，唔再介意我有好多地方好破碎，我做得唔好，唔再介意其實我依然係有好多唔完美，就係帶住一個咁真實嘅自己，毫無偽裝嘅自己，冇屬靈嘅外袍，一個好真
嘅自己嚟到上主嘅面前。所以弟兄姊妹翻返去我哋嘅主題，突破軟弱，原來唔係再靠自己去再撐多一陣。突破軟弱唔係靠自己暫停侍奉或者暫停翻小組休息一下，我好啲再翻嚟教會，而係你願唔願意帶住真實嘅你覺得唔 OK 嘅你覺得好迷失嘅你覺得好受傷嘅嚟到上主嘅面前，用真實嘅狀態去祈禱，唔係講一啲客套嘅説話。我哋可以同主咁講，佢話我哋可以話主啊，老實講，其實我唔係好想祈禱，我好疲乏。又或者我哋可以講，我對信仰好麻木。我其實甚至乎唔知神你係咪聽緊我祈禱。我唔知咧，呢啲咁真嘅説話，你有冇試過同上帝嚟到去講？又或者你見到呢個社會有好多唔公義，你夠唔夠膽喺上帝面前展現你嘅憤怒、你嘅唔明白、你嘅哀傷？但係當你願意嘅時候，原來呢個就係坦然無懼嚟到上帝嘅面前嘅一個嘅開始。你夠膽講真話，你夠膽去同神講，其實我唔明白，其實我好嬲你，點解你冇施行公義？原來當我哋願意講真話，就係坦然無懼嘅開始。喺經歷大埔火災嘅時候呢，嗰日係星期三，我好記得呢，星期四呢，我要帶一個基督女嘅良伴嘅一個嘅小組。好老實講呢，發生呢個嘅事件嘅時候，其實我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嚇。但係咧我第一個反應咧都係同自己講我要撐住啊，同工嚟㗎嘛，今晚仲要帶小組，快啲收拾心情啦，咁樣拎啲教材出嚟啊，預備下咁樣。但係其實我望住好多字咧，每一隻字我都識，但我就係睇唔入腦嚇。有好多火災裡面嘅畫面，或者我有好多嘅感受，好多嘅情緒去喺我嘅心嘅裏邊都冇辦法好好嚟到去服侍。但係咧我就不停同自己講咁今晚都係要大組嘅，今晚係啦，咁依家都係努力預備下。但係咧去到一個位，我發覺其實我真係要安靜落嚟，去喺上帝面前去承認，其實我唔 OK 嘅。其實我好需要去祈禱。其實咧我唔係好有嗰個狀態帶到呢個小組。我甚至乎咧有一個嘅諗法係，我覺得我作為一個傳道人，其實喺呢個嘅苦難嘅當中，我覺得我安慰唔到弟兄姊妹，我冇辦法有嗰份嘅盼望去同弟兄姊妹分享。但係我好記得咧，當時我就喺度猶豫緊，我今晚仲要點樣帶嗰個小組，我點樣去維持正常運作嘅時候，上帝去同我講，佢話你去舉行一個祈禱會，你去舉行一個祈禱會，你就用今晚小組部分嘅時間，你去舉行一個祈禱會，你帶住弟兄姊妹喺我嘅面前，就係好坦誠嘅，將我哋內心好多嘅感受、好多嘅軟弱，去帶去上主嘅面前。於是咧，我就真係舉行咗呢一個嘅祈禱會。我好記得喺呢個祈禱會當中咧，我冇辦法用好多嘅説話去祈禱或者講到好多嘅嘢，但我做咗一樣我覺得好正確嘅決定同埋選擇，就係我願意喺上帝面前將我一個好真實嘅感受，就係呢一刻我唔 OK。我見到呢件事令到我覺得好傷痛，我有好多嘅唔明白，我有甚至乎我覺得有好多嘅哀傷，有好多嘅絕望喺裏邊。我就係帶住一個咁真實嘅自己，一個咁樣嘅情感喺個禱告嘅當中。然後喺完咗呢個祈禱會裏面，我感受到一份如釋重負嘅感覺嚇。我嗰一日其實冇好多嘅狀態去預備帶乜嘢嘅小組，但喺嗰個嘅祈禱會之後，我感受到神俾我有一份嘅力量，去繼續去完成我嘅服侍，我哋呢一個嘅良伴嘅聚會，係因為我喺上帝面前願意去承認我當下一個好真實嘅情緒，我嘅狀態，我願意帶住我好真正嘅我心裏面嘅感受去到上帝嘅面前，去尋求佢嘅幫助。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或者我哋喺我哋生命嘅當中都有唔同嘅難處，無論喺我哋嘅人際關係、
喺我哋教育子女，又或者我哋要照顧屋企人，又或者喺我哋嘅財政上面，或者我哋見到呢個世界好多嘅黑暗、好多嘅無力，令到我哋覺得我哋好軟弱。而呢一個軟弱其實並唔係我哋有咩錯，呢個係我哋面對人性嘅一個嘅真相，係我哋每個人都會經歷嘅事。但我哋可以點樣突破呢個嘅軟弱呢？我哋可以點樣面對呢個人性嘅真相？原來上主係話俾我哋聽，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承認我哋嘅軟弱，我哋要承認我哋嘅軟弱，我哋要明白上帝佢係體恤我哋嘅軟弱，我哋唔好再 fight or flight， 我哋要 come， 我哋要嚟到上帝嘅施恩寶座面前。但願咧，上帝去幫助我哋，當我哋在經歷喺軟弱嘅當中嘅時候，我哋願意嚟到上帝嘅面前，就係帶住一個毫無偽裝、一個真實嘅自己，去將我哋每一個嘅情感、每一個嘅感受，去向上帝真正表達出嚟。佢好願意嚟到去明白我哋，去體恤我哋，去願意去施恩俾我哋。嗰種施恩係無條件嘅接納，你願唔願意相信？當你願意相信嘅時候，你都能夠同 Sharon 一樣去經歷我哋嘅信能夠咧拯救我哋。我哋同心去低頭禱告。上主，我哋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向你坦然去承認我哋有軟弱。原來生命裏面有軟弱並唔係代表我哋特別差，唔係代表我哋冇價值，而係軟弱本身就係生命嘅本相，係我哋每一個人共同面對嘅人性嘅問題。主啊，幫助我哋再一次去看見我哋生命有軟弱嘅時候，我哋唔再懼怕，我哋唔再死撐，我哋唔再逃避。我哋願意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就係帶住嗰個好真實嘅自己。我哋唔再掩飾，我哋唔再偽裝，我哋 OK。而係當我哋唔 OK 嘅時候，我哋仍然夠膽嚟到你嘅面前去講真話，去承認我哋有啲地方唔可以，去承認我哋有迷失。去承認有時候我哋會質疑你，有時候我哋會嬲你，有時候我哋都覺得好冇盼望。仲有或許喺過去嘅日子，我哋唔夠膽同你講真話，因為我哋害怕你唔接受。但喺今日嘅經文裏面，你再一次去提醒我哋，你接納我哋嘅一切。甚至乎接納我哋嘅疑惑，你接納我哋嘅質疑，你接納我哋對你嘅憤怒。主啊，幫助我哋用一個真我哋願意嚟到你施恩寶座面前，張開我哋嘅雙手去白白領受你嘅恩典。呢一份嘅恩典唔係透過我哋嘅行為，唔係透過我哋嘅努力可以去領受，而喺今天當我哋願意嚟到你嘅寶座面前嘅時候，張開雙手，敞開我哋生命嘅時候，我哋就能夠領受得到。最願意你呢一份嘅恩典，今日就進入喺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生命嘅當中，讓我哋去領受你嗰一份對我哋無條件嘅接納同埋愛。主，我哋嘅信心有時好軟弱，但係願意你嘅聖靈去增強我哋對你嗰一份嘅信心，幫助我哋同 Sharon 一樣，藉着我哋嘅信，我哋被主你嚟到去拯救，我哋嘅生命被主你嚟到去更新同埋醫治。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